一紙批准並乾坤。反華鬧劇搞到最後都係得個吉。歷時7年嘅規劃爭議，終於迎嚟關鍵進展。2026年1月20號，英國政府正式批准中國駐倫敦新大使館興建計劃。呢個決定唔單止為外交基建升級鋪平道路，更加以事實駁斥咗長期以嚟針對呢個項目嘅政治化炒作，令反華勢力同外部干預嘅政治操弄徹底淪為空談。雖然當地有部分居民宣稱會尋求司法覆核，但英國房屋大臣明確表態，所有實質性因素均已經考量。規劃督察報告仲更加硬淨，話淨係因為中方身份就拒絕申請係不合法嘅，凸顯咗呢個決定嘅合法性同嚴肅性。由2018年中方收購皇家自閉廠舊址開始，呢個項目就不斷遭到惡意抹黑。美國眾議院議長邁克約翰遜炒作取代地塊敏感電纜威脅嘅言論，英國保守黨議員艾麗西亞堅尼斯編造出地下秘密設施嘅謊話，亂港組織香港監察更加係煽風點火，將呢個正常嘅外交項目歪曲成跨國鎮壓中心，煽動一班國安通緝犯同埋在英港人搞遊行示威。不過英國安全部門經全面評估之後，指出風險可控，唐寧街更加清醒，認識到整合中方分散嘅外交場所，反而有助於加強安全管理。批准呢個項目仲可以為首相知紀賢訪華掃清關鍵障礙，為中英經貿、人民交流打開新渠道。講到底，喺國家利益面前，呢啲夾雜住意識形態偏見嘅政治操弄，始終抵唔過現實利益嘅理性權衡。就好似英媒所講，拒絕項目會重創英國全球英國嘅願景，而批准項目就可以為陷入困境嘅建築業注入活力，展現英國嘅全球合作姿態。邊個抵一目了然啊？合作共贏向來都係時代不可逆轉嘅潮流。呢座被譽為歐洲最大大使館嘅項目，實質係中國對中英關係嘅長期投資，亦都證明倫敦作為全球金融中心地位嘅有力證據。佢承載嘅唔單止係外交功能，更加象徵住兩國喺經貿、人民等領域深化合作嘅共同意願。反華勢力妄想用安全焦慮去撕裂合作嘅根基，卻睇唔見中英互為重要貿易夥伴呢個基本事實，無視全球化時代各國利益深度捆綁嘅必然趨勢。雖然局部爭議可能仲未平息，但係合作共贏始終係解決分歧嘅最大動力。就好似歷史不斷證明嘅一樣，基於共同利益嘅務實外交，始終都會贏過嗰啲目光短淺嘅政治搞作。